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係咪好熱啊？所以咧冇乜氣啊！我覺得呢幾日咧真係好熱啊！哇，熱到不得了啊！即係嚟到澳洲，我已經差唔多9年啦。咁你覺得咧澳洲嘅聖誕咧真係認真特別嘅嚇，係非常之熱嘅嚇。咁就唔知咧你覺得嘅聖誕咧俾你咩感覺咧咁樣嚇？咁就同大家諗一諗呢個問題嚇。聖經嘅聖誕故事其實係一個點嘅故事咧？咁即係喺澳洲已經係有啲唔同㗎啦。個聖誕咧，我哋喺香港咧，如果喺教會工作咧，最忙就係聖誕啦嚇。但係澳洲咧就咧雞飛狗走嘅聖誕嚇。11月已經話慶祝聖誕嘅，因為12月啲人走晒咁樣嚇。咁但係頭先你讀聖經嘅時候，或者最近可能你聽嘅道都唔止聽一次關於聖誕嘅道嚇。你嘅感覺係點咧？咁好似頭先趙牧師話齋，即係今年好似好多事情發生係嘛？即係呢個世界好混亂咁樣。咁但係如果讀真啲聖經咧，其實聖誕嘅信息根本就係一個好幻變、好不安嘅一個信息嚟嘅，根本就係咁嚇。咁我哋咧一齊去諗諗呢個聖誕係點樣嘅一個聖誕。咁咧同大家咧睇翻經文咧，頭先讀過噶啦。今日咧我都會引用唔同嘅經文啦嚇。咁啲字都比較細啲，唔好意思嚇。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可以打開翻你自己手機，或者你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好乖，仲攞本實體聖經翻教會噶嚇。咁你可以睇住嚇，咁去一齊讀一讀。咁咧我 highlight 咗嘅地方咧，其中橙色啦，呢度出嚟嗰個就係橙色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冇2句已經話咧，希律王咧聽見嗰個即係嗰啲博士嚟揾究竟嗰個耶穌係新生王喺邊度？咁咧佢已經咧就心裏不安咯。跟住成個耶路撒冷全城嘅人都不安咁樣嚇。所以咧根本聖誕耶穌基督降生嘅時候，就係一個好不安嘅一個時間嚇。咁你可以話咧呢個不安咧喺羅馬時代咧，其實即係所謂羅馬承平啦嚇，好太平咁樣啦。但係其實佢係用一個武力嚟到使到大家即係臣服咁樣太平啦。咁所以咧喺呢個有少少係雖然希律王佢唔係羅馬嘅一個即係凱撒最大嗰個但係佢都係喺當陣時咧係喺猶太地咧係一個即係最有權嗰個啦。好啦，咁咧佢聽到咧有威脅嘅時候咧，佢就不安咯因為政權受威脅。跟住咧，成個耶路撒冷都不安喎。點解咧？有冇諗過啊？成個耶路撒冷都不安啊！我哋估啦我哋估啦，即係希律王一定咧聽到之後咧，佢就做咗好多動作，係咪啊？咁大家可以參考下現代或者好多極權嘅一啲嘅政權啦當嗰啲嘅極權嘅統治者受威脅嘅時候咧，佢做好多動作㗎啦去查冊即係睇下有啲咩問題咁總之。嗰啲咁嘅問題咧，使到成個城嘅人咧都緊張起嚟啦咁我哋唔係好確實知道咧點不安法，但係你可以諗到咧，你身在其中咧，呢個希律王又嚟了啦，又有嘢搞啦，咁樣就成個城咧都好不安啦係一個咁嘅狀態嚟嘅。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好啦，咁嗰啲博士咧就嚟咗啦，咁就話咧有粒星啦，咁希律王咧就話睇下嗰粒星幾時出現，就扮晒嘢我哋伯利恆咧就去拜佢咁啦咁咧佢就即係做咗呢個動作。咁呢一段咧經文咧我就唔詳細講啦就係大家都好熟啦嗰啲博士咧唔係3個係幾個博士咧就獻咗乜嘢黃金、乳香、沒藥啦。咁我哋估計咧成個駱駝隊咁樣咧，可能下一段時間咧先嚟到嘅。同埋嗰粒星咧好特別嘅，係會喐嘅，喐咗係會停嘅好有趣嘅解釋唔到嘅呢啲係神蹟嚟嘅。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第13節呢個位咧，就會係當佢哋收到黃金、乳香、沒藥博士嘅朝拜之後咧，大概呢件事咧係發生喺唔係耶穌即刻出世嘅時間，因為咧後來咧希律咧要搜尋個小孩子殺啊嘛，2歲以內嗰啲啊嘛，所以咧可能耶穌已經係。即係大咗少少唔知會唔會已經識行添㗎啦但係希律咧，即係就好恐怖啦，係咪啊？即係嗰個極權就變咗一個殺戮啦。咁就
總之2歲以內嘅小朋友大包圍都要殺晒。你再諗下呢件事係咪好恐怖啊？好不安喎！成個城唔止喎，係幾多？係邊度嘅地方啊？嚇！如果你睇翻經文咧，成個城咧，伯利恆城同埋4境嘅男孩，點樣解釋4境咧？可能附近啦，咁但係唔單止係伯利恆啦，係嘛？總之係殺晒，真係好恐怖嗬！咁所以咧，我想講咧，聖誕嘅故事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嚟嘅。大家要重新去諗啊！如果我哋心目中嘅聖誕咧，就係即係你可以話好商業化，或者咧係聖誕去旅行，或者咧聖誕咧即係 suppose 係好開心啊！哇，見到聖誕老人啦，當然唔係真係聖誕老人啦，即係見到好多裝飾啊，哇，即係好開心嘅一個感覺啊！咁我哋都將呢啲嘅感覺傳俾我哋小朋友啊、家庭噶嘛。但係其實咧我哋要成長噶啦，你睇清楚聖經咧，已經係話俾我哋知咧，根本呢個聖誕嘅故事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即係話耶穌降生嘅故事咧，佢係嚟一個好不安嘅世界，甚至佢嚟佢要做呢位天國嘅君王，要嚟到呢個世界成為一位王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挑戰咗當時嘅極權嘅咁所以咧嗰啲即係耶穌嚟就冇嘢但係嗰啲嘅極權或者成個嘅社會都被耶穌嘅呢個降生咧嚟到去所謂搞動甚至咧喺當陣時就係希律王咧要殺耶穌當然唔成功啦咁我哋見到我哋有咁嘅心理準備，就係話其實喺聖誕裏邊，我哋應該係要咧準備自己咧去面對一個信息就係個聖誕係不斷不安嘅，即係等於咧我哋依家睇見呢個世界即係邦大呢件事咧就係上個禮拜日發生啦即係禮拜日嗰日咧，我記得即係嗰日就係講完道即係都係講啲嗰啲咁嘅道噶啦就講唔係咁開心嘅道啦即係呢段時間咧有好多事件因為咧香港有宏福會院嘅事件啦或者係其實我成日同啲弟兄姊妹講，只不過我哋見唔到嘅啫嗰啲，或者唔係我哋直接面對嘅啫。其實呢個世界實在係好多好混亂好恐怖，綁架、殺戮採摘器官乜嘢都有嘅，只不過未必係我哋面對，根本時時都有呢啲事情，只不過我哋有陣時眯埋眼唔想睇，或者好多資訊太煩啦唔想知當殺到埋身嘅時候，其實點都要面對嘅咁幫大一件事講完道好攰啦竟然又幫大一件事係呢個全個嘅世界咧都響晒機我可以話嚟緊大家期待嘅呢個2026年咧，可能都係咁嘅不斷都有呢啲事發生即係唔好諗住可以鬆一鬆未必嘅唔知。好咁咧嗱，我哋咧就去即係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透過幾年前啦，我去聖地，其實我去咗2次嘅咁去講一講咧，即係透過伯利恆啦，透過一啲即係聖經嘅信息，以及一啲自己嘅體會啦同大家咧又分享下咧，即係聖誕稍為褪出少少即係呢個旅遊節目講乜嘢嘅咧呢個伯利恆。好啦，咁我首先咧講下咧就我哋12月頭咧，我自己有個團契就係家庭團契嚟嘅咁蒙晒咁就唔好睇到個樣啦咁咧就有個嘅活動嘅，我哋今次嗰個家庭團契，我哋每年都慶祝聖誕嘅。咁今次咧犀利咯嗰個名咧就係咁嘅個題目咧同你哋一樣嘅，但係有個附註嘅，就係幻變中的聖誕，時光倒流體驗式親子食敬拜咁犀利嘅咩？點解係咁咧咁咧我就我哋又設計咗一個將馬太福音啱啱就係大家讀嗰段經文咧嘅一個體驗咁就個個家庭咧就分成8組。咁咧每一組咧就即係有1-2個家庭啦咁咧就去參與呢一個嘅活動喎。第一 part 就係咧喺個禮堂嗰度進行嘅，就係咧嗰啲博士嚟到去獻禮物朝拜嘛，係咪咁佢哋咧就要點即係無論世界之最或者攞啲咁嘅嘢咁獻啦咁樣嗰一 part 我唔講即係前面好有趣好開心獻禮物俾耶穌，我哋獻啲乜咧咁樣。OK。玩完之後咧，咁經文咧，如果你睇咧，就係第2 part 咯。
見完之後，頭先嗰個經文係咩啊？逃亡啊嘛，係嘛？咁逃亡有咩搞作咧？咁咧逐組咧就要逃亡咯，收到 call 啦，要逃亡啦。咁第一樣咧逃亡咧，如果你諗咧，其實要乜嘢？你哋試過逃亡未啊？走難未啊？證件啊？錢啦，係啦。所以第一關佢哋要過咧，就係咧，大家每一組咧就要睇下你有幾多 cash。係啦，我就定咗咧1000蚊 cash，OK。如果夠1000蚊 cash 咧，咁咧就可以去第二關啦。咁樣，咁有啲咧真係得幾百蚊嘅啫，個個都唔用㗎嚇，或者有啲幾廿蚊喎嚇。有一個咧，佢話一個人啊，成個荷包哇千幾蚊 cash 都唔知點咁多 cash 喺佢身度。咁總之咧就係有唔同嘅情況啦。要即係經過原來咧走難咧最緊要係咩 cash。跟住去到第二關，跟住係咩？去到咧要去埃及啦，係嘛？咁你有冇諗過咧？耶穌其實識唔識埃及文㗎？咁當然啦，嗰陣時咧即係可能係即係成個羅馬帝國已經即係統一咗啊，即係用嘅語文咧都係統一咗，起碼拉丁文會通啦。但係咧我哋唔知道個情況啦。不過咧我哋就要學語言啦，咁樣去到第二關咧，咁咧整啲有個房整個越南文嘅嚇，即係啲越南文比較有趣啦，係嘛？咁就喺度學，咁樣學完咧要講到嗰句嘢先至過關嘅咁樣。你有冇諗過咧？原來耶穌走難，佢哋要學畫㗎，同埋佢住一段時間㗎嘛。咁其實我哋咧一班移民嘅群體啊，當然啦，大家可能啲英文都啦啦聲啦嚇，但係你發覺到咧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咧，其實語言都係一關，係咪啊？耶穌，我相信佢嘅家庭都要經歷呢啲嘢喎。好啦，跟住咧就去到第三關咯嚇。去第三關之前咧，出咗個街嗰度咧，有個天使咧同佢講啲經文，就咧安慰佢啦嚇。雖然走緊難，神咧嘅安慰喺度。好啦，到最後咧就去到一關咧，就係有個地方咧就有啲迷宮啊嚇，即係要你咧嚟到去解難嘅嚇，有啲類似咁嘅嘢啦嚇。其實咧，即係原來耶穌佢嚟呢個世界，佢都要走難啊！其實佢降生冇幾耐，遇到希律王追殺，就要走難，直到一個好多年之後，佢先能夠翻鄉下嚇。咁我想問咧，耶穌嘅鄉下喺邊啊？耶穌嘅鄉下喺邊啊？嗱，一陣間咧，我哋原點諗一諗，耶穌其實個鄉下喺邊咧？有兩個鄉下嘅嚇，所以咧睇經文咧就可以睇到啦。咁但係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即係唔知大家咧有冇一個諗法，就係耶穌降生係咁辛苦嘅咧？其實真係好辛苦，細細個已經係咁辛苦。咁透過咧伯利恆煮蛋堂呢個啦，亦都同大家體會下咧，即係呢個堂嘅歷史啊。大家知道啦，呢個就喺伯利恆就係一個最出名嘅煮蛋堂。OK， 但係咧我真係我去過2次喺呢2次裏邊咧，真係好深感受就係咧原來呢個伯利恆煮蛋堂咧，絕對係唔平靜嘅即係唔係少少嬰孩耶穌平靜嘅，係非常不安嘅個感覺點解咁講咧唔知有冇人去過如果去過咧，即係你都可以同你弟兄姊妹分享下呢個煮蛋堂咧呢一次咧就係我第2次去嘅我23年前啦個仔好細個嗰陣時帶埋佢去，同啲教牧去嘅咁我好榮幸嗰一團咧就好多牧者其中一個蔡元雲醫生即係好感恩嘅可以一齊咧一班牧者去聖地。咁嗰次咧都好不安噶啦，因為咧入個伯利恆嘅裏邊咧，嗰架旅遊車哇，全部嗰啲立晒架撐嘅軍人啲好長嘅槍咁樣，就要搜車先俾你入嘅已經好因為好緊張嘅狀態即係去伯利恆呢個煮蛋堂。咁呢個今次咧就行過去啦。咁你見到咧呢一紮人全部我哋自己人嚟嘅喎。點解咧？條街點解冇乜人咧？其實我哋諗住咧好逼人噶啦。嗰個時候係6月嘅時候。咁點解冇乜人咧？原來咧其實就有少少戒嚴啊。啱啱就喺去之前1個鐘頭到咧就話戒嚴，不過咧啲司機話 OK 嘅，都安全嘅，去啦咁樣。所以咧嗰次就好鬆動啊，我哋好感恩啦。但係咧已經有一個戒嚴嘅感覺喺嗰度。咁你睇到即係有啲咁嘅感受啦譬如唔講咁多嗱，咁咧就一路播住條片咧，你可以睇下咧成個煮蛋堂喺入邊啦
咁入咗去入邊咧，呢一張咧係20幾年前影嘅，同呢一張咧係兩三年前影嘅，個分別喺邊度咧？你留意下呢一張咧，嗰啲嘅柱咧係昏黑晒嘅，好黑嘅。點解啊？因為其實主誕堂咧火燒唔止一次噶啦，好黑嘅。咁到咧，2年前去到，哇！原來咧就已經修葺過啊，好乾淨企理喎嚇。你睇呢度黑嘅，黑到一個地步咧，嗰啲導遊帶我哋去睇嘅時候咧，有啲地方直情係有子彈窿嘅。咁你點解會有子彈窿嘅咧？咁俾大家即係溫習下呢一個咧，唔係溫習，可能你唔知啊，唔緊要嚇。呢個主誕堂嘅歷史啊，少少嚇。嗱，其實咧就係327年嚇，即係呢個君士坦丁堡啊，呢個君士坦丁呢個係羅馬個皇帝話轉信耶穌嗰個咧，係嘛？見到異象嗰個咧，大家應該都知啦。佢媽媽呢個係 Helena 啊，海倫娜興建嘅，佢起咗好多教堂啊。另外一間咧，一間講俾大家知，呢兩間係最出名嘅，幾乎嚇呢兩三間。咁呢一間咧主誕堂咧係由佢興建嘅。咁興建咗之後咧差唔多200年啦。喺撒瑪利亞起義嘅時候被破壞、被火燒，所以第一次已經燒㗎啦。但係佢好穩陣啦，你見到呢啲佢燒唔爛，但係燒到即係好差啦。跟住咧又修葺咯咁就後來就修葺完咧冇幾耐幾十年後咧波斯入侵咧就見到三博士嗰個圖係穿波斯服，即係原來咧佢嗰個聖堂入邊咧嗰三博士咧個樣咧係波斯人咁嘅樣，所以咧就教堂咧就冇拆咗佢你明唔明啊？波斯人要信嗰啲唔係嗰啲嚟噶嘛。竟然咧咁樣幸存，不過咧就到十字軍嘅時間啦即係大概主後即係1000年左右，你當即係一段嘅好長嘅時間咁就去攞翻呢個聖地啦，跟住就再重建啦。好啦，跟住去土耳其時代咯，土耳其都幾百年個大概喺14世紀開始幾百年咁咧就嗰啲基督徒咧為咗阻擋啲穆斯林咧騎馬進入去嘅，即係其實好大嘅門，好高嘅。咁你留意咧個門好細啊，本身個門咧好大嘅，一陣俾大家睇下咁就所以咧就改細咗就要保護個教堂啊，唔好攻入去啦。咁跟住咧17世紀咧個木製屋頂咧有一啲嘅地方咧其實係用圓條嚟去做嘅。咁土耳其人咧就同威尼斯人咧打仗嘅時候咧攞嚟做軍火喎。咁佢個頂屋頂都拆咗又做軍火。好啦。跟住咧有一粒咧就係叫銀星啊！一陣間你睇到咧有個銀星咁就係講緊基督誕生嘅地點喺嗰度起噶嘛，咁就俾人偷咗，咁引發一個戰爭喎真係好厲害。到咧20零年前咧，有50名俾以色列通緝嘅武裝巴勒斯坦人咧，將自己鎖喺個教堂嗰度挾持200個教士，人質39人。所以咧點解嗰啲子彈窿咧就係咁啦挾持喺裏邊，後尾攻入去你諗下呢個主誕堂就已經係表達到咧一個咁不安嘅一個感覺我哋要留心下咧成個嘅聖景耶穌誕生嘅時候好似好平靜，但係我相信有人講過俾大家聽，呢個聖景咧係砌出嚟嘅因為點解咧？馬太福音嘅經文頭先講啦，耶穌可能係2歲以內大咗少少噶啦。路加福音嘅經文咧，耶穌係啱啱出世嘅，包着布。臥在馬槽係嘛？嗰個記號，所以咧其實兩段經文嗰個時間唔同嘅，所以聖經就將佢砌埋咁無論如何啦，呢聖經咧去提醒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嗰年去以色列之後幾個月就開始以巴戰爭啦咁嗰年嘅聖誕咧就有一個咁樣嘅聖景哇！呢個聖景咧真係好深刻即係個聖景只係表達到就係其實呢個對比耶穌嚟係咪有平安啊？其實耶穌帶嚟嘅係平安，但係就係呢個不安嘅世界記住呢一個畫像唔好淨係咁，係咁。好啦，所以咧第一點咧，我想講咗咁耐咧，耶穌基督降生嘅故事呢段經文，我哋要記住係不安同殺戮，呢個世界係咁噶啦。所以耶穌先至嚟啫嘛，但係耶穌嚟係點樣睇翻聖誕嘅故事，係耶穌喺不安、黑暗、死亡裏邊去降生。其實就好似出埃及經歷頭先講咧，耶穌佢逃亡去埃及，跟住後來離開埃及。其實咧好多聖經呢啲經文
尤其是耶穌降生啦，或者耶穌，我上個禮拜我又講耶穌喺自己教會講耶穌嘅變像啦，其實都有一個出埃及嘅經歷，即係話咧係一個救贖世人嘅經歷。救贖世人嘅經歷就係出埃及，就係神睇到以色列人喺水深火熱之中，佢呼求神幾百年喎，神就幫助以色列人出埃及，透過摩西出埃及，其實就係一個救贖嘅經歷。好啦，咁其實你睇翻經文咧，點解要耶穌要去埃及咧？再走翻出嚟咧，其實就有呢個意思嚇，將兩件事擺埋一齊。所以咧，耶穌咧，佢嚟呢個世界，或者係出埃及嘅經歷，就係神睇到嗰啲人嘅痛苦，佢就係要嚟到去救佢哋。所以其實耶穌基督嚟就係拯救罪人，就正正就係歷世歷代人性嘅黑暗邪惡不變，但係主係知道嘅，主係垂聽禱告嘅，主係要嚟去拯救罪人，就正正呢個就係耶穌要嚟嘅目的啊！佢要與人同行。所以如果讀翻頭先嗰段經文前面一段經文咧，就係約瑟收到天使嘅報信，跟住約瑟咧就要同佢因為天使咧就要同約瑟咧你要講你唔好休咗你個妻瑪利亞，大家都知噶呢個故事。你要起名，俾埋個名佢啊，就係耶穌。耶穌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舊約嘅約書亞啊嘛，就係拯救嘅意思啊嘛。因為耶穌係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惡裏邊救出來，正正就係因為人嘅罪，所以耶穌就係要嚟救我哋嘅罪。有陣時我哋將嗰個罪咧 personalize， 即係神耶穌救我嘅罪係，但係呢個世界唔使諗呢個世界咧係不斷有啲事嘅，因為就係人嘅罪好多人好多問題都係人嘅罪。就係耶穌嚟，佢個名就係叫做以馬內利，翻譯出來就係神與我們同在。所以就係好吊詭嘅，但係正正就係我哋知道，我哋唔好一個錯誤嘅一個所謂false hope 錯誤嘅期望咧，呢個世界咧和平噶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冇噶，真係冇噶，直到翻天家，我哋世界末日咁樣就真係有真正嘅解決啦但係依家係冇噶。但係喺呢個冇和平，喺呢個冇喺呢個咁多邪惡、咁多罪惡嘅世界裏邊，但係就係耶穌就嚟咯，就係同在咯，就係要嚟到解決呢啲問題咯。咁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咧，我哋開始諗下，其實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樣呢個第一方面嘅信息好啦，跟住咧第二方面咧，你會睇到咧。頭先讀嘅經文裏邊咧，好啦，嗰個希律死啦，咁死咗之後咧，主嘅使者同約瑟講啦相信耶穌都起碼幾歲啦，係咪嗰陣時翻去鄉下啦咁佢要翻去咯，因為咧個天使咧好肯定話俾你聽，你翻去以色列啦。佢收到呢個 call 咁佢係逃亡，我哋諗下你要進入約瑟嗰個感覺約瑟咧。如果要翻去嗰陣時被追殺嘅地方，你要諗翻嗰個殺戮係咁樣你驚唔驚？約瑟驚唔驚先？可能耶穌都係幾歲仔嘅啫，係嘛？因為翻去希律死咗啫，希律之後嗰啲承繼嗰啲人，佢會唔會都做啲好恐怖嘅行為咧？咁樣所以咧，我成日咧用呢個經文咧同弟兄姊妹講咧，你 to be honest 你面對翻你自己嗰個情緒感覺，約瑟驚唔驚啊？驚約瑟咧就帶住小孩子同母親進入以色列地，但因為聽見亞基老承繼佢嘅父親作猶大王咧，就怕到那裏佢驚係咁但係咧，即係驚嘅裏邊咧，神咧，我好多時同弟兄姊妹用呢個經文嚟講，神係會有一個最好嘅安排，或者俾你第二條路。OK 其實最好你直接翻去得噶啦。咁但係咧佢驚嘛，佢就神就喺夢中嚟到指示佢咧，就去加利利境嗱。Suppose 咧佢應該翻邊度咧？佢會唔會應該係翻去伯利恆咧？係嘛？但係唔係咁，依家唔翻伯利恆，咁翻邊度咧？最後去到邊度啊？去到一座城名叫拿撒勒，就喺嗰度啦，就住咗嗰度啦。咁就應驗先知嘅話，佢將稱為拿撒勒人啦。好啦。
耶穌有幾多個鄉下？拿撒勒係咪耶穌鄉下先？好啦，俾大家啊，我以前就唔知嘅嚇，去得幾次以色列啦，再研究下經文咧就知啦。嗱，伯利恆喺下邊嘅，即係呢個位啦，係嘛？即係呢個以色列啦，一把關刀咁嘅型嘅依家嚇，現代以色列。咁呢個死海啦，死海隔離呢度咧，伯利恆耶路撒冷，睇唔睇到啊？咁拿撒勒喺邊咧？喺上邊，加利利海嗰邊，一南一北嘅。OK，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拿撒勒啦，就喺加利利海向翻地中海咧揸車咧揸，我記得唔係好遠嘅咋嚇，個幾鐘啦，嗱就可以去到拿撒勒噶啦。咁跟住咧，呢度咧伯利恆喎，喺死海過嚟呢度喎嚇。拿撒勒同耶路撒冷同伯利恆咧好近嘅，半個鐘頭車嘅啫，好近嘅嚇。咁就講呢兩個堂啦。南邊咧就係呢個伯利恆主誕堂，係耶穌嘅鄉下。點解耶穌喺嗰度出世啊？因為佢要報名上冊啊嘛，係嘛？因為佢要去翻個本鄉嘛。個本鄉係邊個本鄉啊？係約瑟嘅本鄉，係啦。所以佢要翻鄉下啊，翻鄉下嚟到去，即係喺翻嗰個地方嚟到去報名上冊啊嘛。但係拿撒勒係邊個鄉下？其實係瑪利亞鄉下，佢媽媽鄉下。所以佢無啦啦唔會去，唔話點解去拿撒勒？其實拿撒勒咧，如果你去呢個地方咧，真係睇呢舊嘢嘅啫。呢個好靚嘅堂嚇，同埋佢有少少係重建過啊，即係你見到好新淨啊嚇，即係就係重建翻幾廿年嘅啫嚇，即係嗰個原地嚇。佢呢個教堂咧，呢個唔詳細講啦，有幾層嘅教堂嚇，本應該細啲嘅，一路慢慢整翻去啊。呢個好靚嘅嚇。咁但係咧，拿撒勒有冇咩古蹟咧？冇乜古蹟嘅，即係當時啊喺聖地。喺耶穌嘅時代咧，係一個好細嘅鄉村啊嚇，連嗰個鄉村嘅地方都唔係好確定邊度嚟嘅，所以冇乜考古啊嚇，所以一般聖地團咧就唔去嘅。我咧就係 stay behind，就自己揸車去嘅啊。但係咧點都要睇下瑪利亞嘅一個鄉下。咁所以咧，如果有人問你究竟咧耶穌有幾多個鄉下啊？係兩個鄉下嚟嘅。咁就耶穌咧就喺拿撒勒長大啊，就稱為拿撒勒人。OK 啊，呢個清楚嗬。咁呢個表達到咧。其實講翻頭先嗰樣嘢，當約瑟驚佢要翻去以色列地，但係佢驚嘅時候，神係安排佢有另外一個方向。嗱，呢個俾我哋睇到咩嘅真理咧？嚇，咩體會咧？係啊，喺呢個危難裏邊啦，即係約瑟帶住耶穌啊，成家人就走難去埃及，跟住佢一路都要翻去以色列地，但係嗰個危難嘅感覺仲喺度噶嘛？但係神係會保守佢嘅。所以聖誕故事咧係我哋睇咧就係主耶穌咧就係被即係神咧成家人咧帶到一個好奇妙嘅一個帶領同埋保守。你可以話根本其實佢唔使驚嘅，直接翻伯利恆啊，或者即係直接翻去唔使擔心嘅。不過佢驚神就會有另外一個安排。主會體諒我哋咧，能夠承擔嘅情況咧，去保護我哋。你驚唔驚？依家嗰個世界一路差落去咧，會影響我哋幾多？我哋成日話咧，澳洲咧，即係尤其是喺 pandemic 之後咧，變咗天堂，變咗福地，因為咧被影響係最細嘅地偏一隅你話打仗都未必即刻打到嚟咁樣嚇。我哋好安全啊！我哋感覺咧喺澳洲咧，真係未至於與世隔絕，但係咧就嗰種安舒感咧係好強嘅，但係咧話唔埋㗎。其實咧有啲人講即係呢度講呢度散啊。雖然錄咗影打仗你會唔會打到澳洲啊？如果喺亞洲地區開戰，北領地嗰邊可能有機會打嘅，澳洲會參戰嘅，所以唔好諗啊。當然啦，你話北領地啫咁樣都唔係㗎所以咧無論如何我哋如果去諗下要面對，你話。我點面對呢啲咁嘅苦難危難其實冇人想面對，你個個想走難嘅咩？呢個世界越嚟越差噶啦，我點知啊？但係我哋要喺呢個聖誕嘅信息裏邊睇到咧，就算係耶穌佢都要經歷啲苦難啦。但係神係會按住佢爸爸啦，尤其是嗰陣時佢呢個家庭嗰個走向佢覺得好危險佢覺得怕，俾第二條出路你咯。你唔使擔心神係知道一切嘅，
佢亦都體諒我哋嘅軟弱，佢體諒我哋嘅需要，佢會保護我哋。所以耶穌咧翻咗去，有冇俾人鋸咗啊？冇啦，係嘛？呢個因為係主嘅安排嚇，唔使擔心啊！喺呢家呢個情況，我哋唔知會面對乜嘢喺呢個苦難嘅世界嚇。咁如果真係死咗咁點啊？你話牧師咁樣有陣時咁死咪死咯，返天堂係嘛？人人都有得死㗎啦嚇。即係喺呢個苦難危難裏邊咧，喺個末世裏邊咧，基督徒都會死㗎，係咪啊？所以但我哋明白一樣嘢，你未到時候冇咁快死嘅嚇。神都會按住我哋情況咧，會保守我哋。喺呢個幻變嘅世界咧，係漂泊嘅啊！耶穌一嚟到已經漂泊㗎啦，但係主最終嘅引領咧係最適合嘅。信唔信咁樣？嗱，我哋有咁嘅認識喎嚇。好啦，跟住咧，我哋睇另外一個聖誕信息咧，最緊要嘅一個位嚇。好啦，我哋呢個係引用緊，呢個係引用緊哎呀，冇整出嚟添啊！其實呢一節係路加福音嘅 ，OK 啊，唔係馬太福音㗎嚇啊，第2章第10節嚇。咁咧頭先我講過啦嚇，嗰個係另外一個時段嚟嘅，係耶穌啱啱出世嘅時段。咁你留意咧啊，嗰個嘅情況咧就係佢收到一個大喜嘅信息，即係天使要同嗰啲牧羊人啊嘛，係咪啊？嚟到去報信啊嘛。咁佢話咧第11節，因為今日咧喺大衛嘅城裏，佢強調呢個大衛城咧其實就係講緊耶穌，佢係大衛嘅後裔，佢嗰個王權啦嚇。喺呢個大衛城裏邊為你生咗救主喎，嗱佢係王又係救主喎，跟住點咧就係主基督啦，哇，仲要係彌賽亞喎，好清楚嘅係嘛？嗱，留意喎，信息量好大嘅喎，一節啊，大衛城救主就係主基督 ，OK。仲要係主基督喎嚇，主同基督兩樣嘢嚟嘅喎嚇，彌賽亞，但係呢位係主嚟嘅，即係神啊其實嚇。好啦，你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呢個就係記號啦。落差好大嘅喎，即係呢一個嘅記號係點咧？佢唔係咧喺個皇宮喎，係嘛？佢唔係着好靚嘅衫喎，只不過係包着布臥在馬槽。咁大家都知道呢個馬嗰個槽個馬字咧。其實冇個馬字噶嘛，係咪啊？嗰啲人好少養馬嘅，打仗先養馬啫。通常啲驢啊、牛啊咁樣啊，所以係個槽。咩叫槽啊？食嘢嘅地方，即係嗰啲動物食嘢嗰條槽。OK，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嚇。包着布喺嗰個動物食嘢嘅槽嘅一個 BB， 就係呢一個王，呢一個基督嘅記號啊！哇，其實一講呢段經文，你細心諗嗰個落差反差好大嘅。好啦。咁咧，我哋就要講翻咧，繼續講翻呢個主誕堂喎。咁你知道咧，原來咧，即係呢個美麗的誤會啫。其實咧，本身咧唔係要講謙卑嘅呢度嚇，但係我哋咧成日都話咧，主耶穌咧降生咧係好謙卑嘅。係啦，嗱，個門就係咁嘅，即係本身咁大嘅，撳多下咧，咁咧我哋咧就睇多張啦嚇，大啲啦。嗱，即係其實呢個高度係幾多咧？陣間有啲人嘅 reference 俾你睇到嘅嚇。本身個門係咁大嘅，即係你見到啲痕跡啦，佢封晒啊。其實美麗的誤會嚇，唔係搞到咁謙卑嘅，係要阻啲人唔好打到入個教堂入邊啫嘛。頭先睇下歷史係咪啊？但係咧，我呢個又好有趣喎，變咗謙卑之門喎嚇。嗱，咁啊呢個就係3年前啦嚇，睇下嚇，呢個我太太嚟嘅嚇。嗱，咁咧係咁矮嘅啊，咁我太太咁高度啦啊，佢都要踎喎，即係咁。係嘛？即係個講台，我諗都有講台咁高度啦，咁大個度啦，咁大個教堂，個個都要咁入嘅。OK，係咪好有趣啊？好謙卑啊，真係嚇！入到去好大啦，嗱，跟住望過嚟咧，就頭先先有個前面個 lobby 咁嘅位啦，跟住就再入一個門咧，就係入咗去頭先個好大嗰個好多柱嗰個地方就係咁嘅。咁俾大家感受下啦，嗰啲所謂謙卑之門原來就係咁樣走出嚟嘅。就入咗入邊咧，你去到嗰啲歐洲啊，或者嗰啲古代嘅教堂啊，好多時咧後邊嗰個聖壇咧，即係唔係咁樣噶嘛，唔係敬拜隊嘅位嚟噶嘛，就係呢一類噶嘛，好靚嘅嚇，因為係聖壇嚟噶嘛，呢個就係聖壇嘅位。我想講俾大家知咧，佢其實耶穌降生嘅地方咧，佢哋 mark 個地方咧，就係呢一個聖壇後邊有條樓梯，見唔見到啊？圓圓地咁樣落去下邊。嗰個位嘅，咁嗰個位係點咧？
就係馬槽個位啦嚇。呢個咧就係馬槽個位啊。咁其實咧有兩個位嘅。嗱，馬槽嘅意思咧，你見到呢個見唔見呢一條槽啊？其實呢個就係馬槽個位咯。即係個槽啊。啲槽咧嗱，你見一個個拱門形咧，其實有條坑咧。其實你嗰啲動物食嘅嘢嘅時候，咪就係咁樣嘅呢個位啦，係嘛？呢個就係馬槽個位啦嚇。咁當然啦，佢有唔同形狀嘅位嘅，即係啲馬槽咧，亦都係好似我哋傳統咁樣諗咧，一個嘅方形嘅長方形嘅一個器皿啦。咁咪有嗰啲動物食嘅草啊等等啦。咁呢個就係槽啦。但係留意係用乜嘢嘅材質嚟去做㗎？呢個槽好多時我哋俾啲聖景啊，俾嗰啲好多 PowerPoint 啊影響到咧，呢個槽咧一定係石嘅，一定係石做嘅嚇。咁有咩咁特別咧？咁我要慢慢同大家睇喎。或者係呢一隻呢個石槽咁其實咧呢個解釋咧就係夏大華研討中心咧帶我哋去睇以色列嗰個嘅機構咧佢嘅一個解釋，我覺得咧都值得參考下因為係好合理嘅。原來咧當陣時羅馬嗰啲嘅凱撒嘅王座咧係石嘅就係咁樣凹落去嘅。咁你見到馬槽原來呢個槽一個石嘅器皿係咪好似啊？咁但係佢有幾樣嘢加埋一齊咧，我哋先可以確定咧佢係講緊嗰樣嘢嘅喎嗱。咁你會發覺咧頭先讀嗰樣經文咧，耶穌係點啊？係包着布臥在馬槽啊嘛，臥在槽啊嘛。咁同埋我哋成日講咧，路加福音嗰個客店冇地方咧，其實唔係客店嚟嘅，唔好再講咧，即係冇 hotel 啊，冇 hostel 去到佢翻鄉下點會冇地方住啫？你明唔明啊？翻鄉下使咩住酒店嘅啫？係咪啊？但係嗰陣時嘅屋咧就係咁樣嘅，即係話咧上邊就住人，下邊咧就係嗰啲牲畜啊，佢嗰啲自己擁有嘅牲畜咧住嘅地方咧。所以其實所謂客店冇地方咧，就係上面2樓個個都翻鄉下報名上冊冇位啊！你有冇試過以前即係可能你嘅鄉下喺大陸我嘅鄉下咧，其中一個喺新界嘅我大埔咁我翻到去咧，即係新年嘅時候咧，真係冇得瞓嘅喎要瞓嗰啲平時佢哋冇即係唔用嘅地方喎一樣。佢原來約瑟同瑪利亞應該咧就係瞓下邊啦，蘇 BB 咧又喺下邊啦。客店冇地方，呢個上面嗰就係2樓啦。OK， 就係呢啲咁樣嘅屋全部咧，如果你未聽過或者你聽過唔記得咗咧，你要改觀啊成件事咁講咁多guest room、family room 即係其實就係嗰啲人研究當時嗰啲嘅屋咧係咁樣嘅所以咧呢個 stable 咧就係喺呢個位嘅，即係淨係屋隔離嘅guest room 冇地方啊嘛，呢個講緊咁呢個伯利恆之星一陣再講啦。但係咧，如果你翻去咧嗰個王座嗰度咧。點解我哋話咧？呢個其實係表明耶穌係一個王咧，因為當時嘅王咧，你會見到咧有唔同嘅形象嘅服飾或者啲雕塑嘅，有3種。一種咧就係佢嗰個皇帝係着住軍服嘅；一種咧就係個皇帝咧着住一條布咁樣嘅，大家有冇留意啊？一條布。一種咧就係咧完全冇着衫嘅。皇帝咧，佢唔係隨便咧，即係整個形象俾你睇嘅喎，佢係表達唔同嘅嘢嘅喎俾你估下啦。一個係講咧，佢係一個元帥；一個係講佢係王；一個係講緊佢係神。邊種係邊種啊？好明顯啦，軍服就係元帥啦，係嘛？講緊嗰個王係元帥啦。咁咧冇着衫嗰個係點啊？神嚟噶嘛？你睇希臘神話係咪啊？全部唔着衫噶嘛所以咧，佢講個王咧係有個神性咁樣，佢就要用一個唔着衫嘅形象咯。好啊，所以剩低咧就係着住一條布，白色嘅布一條布，嗰個咧就講緊佢係一個王。所以包着布其實係講緊耶穌係王，臥在一個馬槽。你諗下，咪就係王咯，係咪啊？因為佢就係喺個石凳嗰度咁樣啊嘛咁當然呢個係一個解釋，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合理喎。即係話咧，原來馬槽咧。佢唔單止係講緊謙卑我哋好熟悉謙卑即係你話耶穌點解降生唔係一個乾淨啲嘅地方咧？係嘛？
一來冇位但係我哋知道咧，亦都係講緊耶穌嗰種嘅謙卑啦，嚟呢個世界但係同時咧係講緊咧，耶穌係一個王喎，謙卑嘅王所以大家又留意下咯記住呢啲嘅事實。好啦，咁跟住咧就要講伯利恆之星喎，俾人偷咗個粒。伯利恆之星有幾個角㗎？知唔知啊？呢啲全部咧即係考難題咁樣唔知俾大家估10、12、14，14係嘛？邊個講啊？咁醒嘅點解係14？咁就要解經啦，又要嗱咁呢個係20幾年前嘅我仔好 BB 咁。其實呢次我仔都喺度嘅，不過佢唔再同我影啲 BB 相咁但係同一粒星有唔同 decoration， 有啲布嘅但係呢粒星咧再埋少少睇咧係14個角嘅。OK， 其實啲人就喺度即係點香咁樣啦。呢個係被認為咧耶穌出世嘅地方好啦，原來我咁窩心放大俾大家睇下。OK， 點解14咧就要睇希伯來文嘅字母啦？唔識咧，我講完之後講錯咗，唔識咧問下趙牧師佢啲希伯來文好嗱，咁希伯來文咧有24個字母嘅。你當 A 咧就係呢邊啦由寫左右不分，由右至左嘅 OK，A B C D 咁樣去啦咁其實咧第一個David 呢個字咧就係 Dalet 排第4嘅。佢希伯來文咧有陣時佢又會玩啲數字遊戲咧去表達一件事。所以咧你記住咯，呢個 Dalet 呢個 D 字咧同埋咧第6位咧就係 var 咁呢個咧就係第6啦。咁其實就係條數咁樣計嘅。David 就係咁啦，簡單就係 DVD 大家記得DVD 呢個係排第4，咪4號咯，係咪4跟住6咯，跟住又 D 咯咁我哋淨係計嗰啲即係子音唔計母音啊嘛，係嘛 AIOU 唔計啊嘛。咁所以加埋係幾多14咯，所以冇可能錯噶，一定係14粒即係伯利恆之星咧就係講緊耶穌降生咧，佢係大衛王嘅後裔，所以14記住咯所以今日好多超大嘅資訊量慢慢去消化所以咧馬太福音第1章咧就順便講埋咧，佢第1章唔係好悶嘅有個家譜嘅14代14代14代但係其實呢個14代喺嗰陣時已經係玩緊一個嘅文字嘅數字嘅一個暗語就係講緊14，其實呢個14就係表示緊大衛王你自己睇個家譜3 part 嘅14代14代14代突眼砌出嚟嘅，就係要表達呢樣嘢所以咧第3樣咧，我哋睇咗咁多咧，耶穌係好軟弱，一個 BB 我哋成日問一個問題：耶穌降生可唔可以唔係 BB 嚟嘅？可唔可以唔係小孩子嚟嘅？可唔可以唔俾人追殺嘅？唔得嘅。耶穌咧係要經歷全個人嘅經歷，好軟弱，好謙卑喺一個唔係好富貴嘅屋企佢嚟到出世仲要咧出世嘅時候喺馬槽嗰度 OK。但係呢位係天國嘅君王咁我哋一路將呢個諗法咧要牢牢嘅印喺我哋心裏邊。耶穌基督係天國嘅君王，榮耀嘅君王，但係耶穌基督亦都同時係一位好謙卑服侍嘅耶穌基督。呢個喺我哋4福音嗰度睇得好清楚。所以聖誕故事咧係耶穌軟弱嘅降生，但係耶穌係謙卑嘅天國君王，佢尊貴嘅神嘅身份，佢降低為咗乜嘢？咪就係為咗成就救恩咯。頭先講咗啦拯救世人喺個罪嘅裏邊，喺嗰個邪惡嘅裏邊，喺個苦難嘅裏邊，佢自己都要經歷，但係佢一路都係咁樣嚟到去服侍。腓立比書嗰度講我哋都好熟咁我唔從詳細同大家詳細讀啦。呢度係保羅解釋咗耶穌佢本有神嘅形象，但係佢願意降卑自甘卑微，順服至死呢個應該係和合本修訂版嚟佢咁樣嚟到去釘十字架上成就救恩。條路好長噶，佢降生到佢要釘十字架，其實耶穌自己慢慢睇4福音啦
係一個好謙卑嘅一個服侍嘅一個嘅耶穌基督。所以咧，最後咧呢個聖誕故事咧，我想同大家去諗，聖誕故事係充滿不安、暗黑苦難、邪惡嘅故事，卻同時係一個充滿神奇面保守、拯救、謙卑同埋愛嘅故事。我哋喺呢個世界去面對呢個聖誕，或者我面對一個末世嘅情況，我哋應該有咩心態咧？咁我諗起咧，我同阿趙牧師講啦，最近咧就搬屋，呢幾日其實我搬緊屋嘅，所以陣間咧翻去咧又要搬啦。聽日就最大嘅家私搬啦，揾搬運公司。尋日咧就我教會我仔嘅教會咧，嗰啲年青人好好啊，幫我搬咗好多嘢去新屋啊。再前兩日咧就我同我仔搬啦，咁有好多安排嘅，你知搬屋啊。我係咧大屋5個房算唔算大屋啊？5個房咧就搬一間細啲嘅大屋，都係5個房嘅。但係好多嘢，因為我住咗5年啊，咁就突然之間咧，嗰個業主話收翻嚟自住，咁你冇得推噶嘛，咁咪要走啦咁樣。咁好感恩啊！我哋超速咁樣，一朝頭早一個星期六朝頭早2個幾鐘睇咗9個盤，跟住咧就2個 apply， 跟住1個成功，感恩去 Castle Hill 就同阿趙牧師好近啊，第日得閒出嚟飲茶嚇，好開心嚇。呢度啊比較遠啲，咁咧你搬屋你覺得點啊？辛苦係嘛？好辛苦，但係你辛苦你會唔會唔做㗎？你唔會唔做㗎嘛？係咪先？你辛苦都要做㗎啦。我琴日老婆先生，只要請多啲假去執啦要執好多日啊睇少咗。我話唔係啊，係咁㗎啦，根本我都預咗係咁多嘢執㗎我淨係 pack 書咧，我諗不下30-40 pack 㗎啦，啲書好多仲要啱教會咧，我又搬堂嘛教會。以前教會我有個大房有好多書嘅，跟住又搬翻教會，搬咗2個月、3個月到，我又要搬走啦。真係辛苦超辛苦，好混亂唔敢俾相俾大家睇好混亂。咁但係你搬屋個心態係點啊？個混亂係咪永遠㗎？唔係，辛苦係辛苦，但係咪永遠㗎？唔係而當中亦都真係順便感恩嘅因為喺個過程裏邊咧，即係天父真係好多安排即係唔係淨係話簡單 book 嘢嗰啲，有啲即係控制唔到嘅嘢。譬如咧，其實我喺手呢度咧係睇鐵打啦，後尾最後都係睇鐵打睇 physio 睇唔掂，咁就係媽媽手唔係主婦手主婦手皮膚病係媽媽手，即係成日抱仔抱得唔好咧，個鐵打師傅就話呢個好難搞。我搞咗成差唔多1個月都未好得晒。不過喺搬屋之前90%都搞得掂，雖然有陣時都會痛痛地，但係如果唔係我搬唔掂呢個係其中一個例。仲有好多好多咧，好細心嘅嘢咧，神嗰個時間真係安排到真係好好嘅。有啲嘢唔係就係我想安排，譬如聽日本身咧諗住今日晏晝同埋聽日晏晝2節咁樣去搬大嘢，點解啊？嗰個搬運公司唔得閒咯，你知啦，全部都係即係聖誕前啦。咁但係咧後尾又話俾我聽，聽日可以全日咯。哇，幾開心！好多細節㗎，即係如果咁講咧，即係神有好多嘅恩典嘅。即係話咧喺好多困難、好多辛苦裏邊，你係預咗嘅，但係你安排還安排，神亦都有佢好大嘅恩典去幫我哋經過嘅。好啦，我依家等緊2日後去天堂啦呢個世界好混亂，呢個世界好不安，我哋係好辛苦嘅，我哋要面對嘅。但係有一日，我哋係會我爭啲想話趙牧師屋企添我哋去 Castle Hill 啦，OK 係好啲嘅地方有時間性嘅但係神係有好多恩典嘅咁所以反而我哋問一個問題，喺我哋呢個聖誕嘅信息，或者喺呢個世界呢個苦難世界個信息，我哋係要諗，我哋係做咩角色？我哋係咪嗰啲博士獻禮物咧？可能神要你獻禮物要你奉獻或者要你有啲嘢要獻。可能咧係個牧羊人你要傳信息㗎，你要傳信息㗎。佢係好卑微，但係神係揀選佢傳大好嘅信息。可能咧你係嗰個其中一個幫助耶穌呢個家庭走難嘅人喺呢個時代裏邊咧有好多嘅困難但係可能有機會係
神係讓你做一個角色，係幫助其他人渡過呢個危難。但係千祈唔好做幫兇啊！就係嗰啲殺小朋友嘅，你幫手殺，或者咧係嗰啲咧聖經好熟嘅文士嚇。耶穌啊，生喺伯利恆啊，我識聖經啊，有好多信徒有陣時咧識聖經啊，但係應用唔到出嚟嘅，跟住做埋幫兇添啊！咁我哋一齊去思想耶穌基督嗰個謙卑，耶穌基督個救贖，我哋一班嘅基督徒，我哋仰望住我哋嘅神，係辛苦啊！依家越嚟越辛苦啊！但係點解留我哋喺度啊？就係有嘢做，神就要使用我哋學習耶穌個謙卑服侍，以及傳揚佢係嗰位君王，以及有好多有需要嘅人，或者呢個福音嘅信息，就係要我哋嚟到傳揚咯，就要我哋嚟到去參與咯。咁我哋個角色係點咧？我哋係邊個咧？我哋願唔願意嚟到去面對咧？我哋一齊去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幫助我哋去思想聖誕嘅信息。聖誕信息係一個好吊詭嘅，既係不安，但係亦都係一個平安嘅信息。主，我哋得救咗嘅，我哋信咗主嘅，我哋經歷過你嘅恩典嘅，我哋感恩，我哋有永生嘅把握，我哋有豐盛嘅生命，我哋有你賜嘅平安同埋帶領。求你幫助我哋喺嚟緊面對一個更加困難嘅一個時代嘅時候，讓我哋都勇敢向前行，去繼續嘅學效耶穌基督嗰個榜樣，謙卑服侍愛，以及嚟到去留意到我喺身邊，甚至我哋陌生嘅人，我哋都願意將你美好嘅福音信息，將我哋嘅愛心嘅服侍嚟到與人分享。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